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生活的人生沒遺憾。二哥啊，鋪面咧仲未整好嘅，不過辦公室就已經整得七七八八㗎啦。你覺得點啊？哦，好啊，文石，恭喜你成功邁出咗第一步。如果唔係二哥你嘅支持，我都行唔到呢一步。咁大哥咧？我要睇睇啲車廠準時交車先。好啦，唔好再逃避啦。你知道大哥一定會支持你，只要你肯買華捷嘅車，根本唔使擔心準唔準時交車嘅問題。我聽振明講，你喺同銀行申請創業貸款嘅時候，都講過要買華捷嘅車喎。呢個係我同銀行貸款嘅策略嚟嘅。如果真係有生意做咧，我未必會買華捷嘅車。點可以唔買啊？華捷汽車成果，拉叔你都有份㗎嘛，一定要買。你都幾守時喎！我約你12點，你1點鐘先到。唔好意思咯，車廠啲人忙啊嘛。魏永標而家做咗主席喎，你都仲有嘢做咩？唔好講埋呢啲啦。講真啊，拉叔，唔買華捷汽車賺錢好多㗎。呢個係我原則嘅問題，你唔使勸我。我唔係勸你，我戥你哋唔值啫。係人都知道華捷係你哋3兄弟一齊創立嘅，有咩理由唔買自己車廠嘅車啫？雖然而家永標做咗主席，但我仲喺車廠做啊。我啱啱先爭取到開發智能汽車啫嘛。做得好，文石啊，睇嚟振邦成熟過你喎。拉叔我偶像嚟㗎嘛，我都做到，佢冇理由做唔到嘅。咁就要睇下佢肯唔肯收斂佢嘅脾氣啦。好啦，你哋唔使一唱一和。我買華捷嘅車，不過我淨係買美日同埋自由行。咁已經係成功嘅第一步啦。難得你上嚟北京探我，呢餐我請，唔好同我爭。做咩呢間嘢咁鬼貴？使乜食到咁豪啫？你而家鋪得就嚟開張啦嘛，慳得就慳啦。同埋今次我上嚟係公幹嘅，我嚟睇你哋鋪頭開張，寫翻個報告，等批第2期貸款俾你哋啊嘛。哇！誒，我去洗手間先，睇緊呢幾啲普通嘢食得啦嚇。我以為你媽咪咧專登上嚟睇我鋪頭開張，原來又係為咗公事。爹哋，你唔係啊嘛？女人講嘢咧，不嬲就口不對心嘅。其實佢特登請假嚟捧你場㗎，佢費事同你講，驚你開心得滯啊！女人獨立咗咧，零舍要面嘅。咁媽咪咪好忙，又要顧自己面子，又要顧埋你啲面子噃。顧我面子？你撻訂嗰層樓咧，其實媽咪而家幫你供緊㗎。唔係啊嘛，唔怪之佢而家咁慳啦。佢為咗供你層樓啊，無論幾忙都好，夜晚黑咧都會煮飯俾自己食嘅。你知道幾貪靚㗎啦？呢家連護膚品咧都用埋天然嘅材料，佢話咁樣可以慳啲喎。你媽咪原來為我做咗咁多嘢，都一直唔出聲。爹哋啊，你係咪覺得媽咪好偉大啊？佢呢幾年為咗你，成個人都唔同晒，又學識獨立，又學識照顧自己。其實你哋兩個好犀利㗎。你哋兩個為對方改變咗好多，
我好中意依家嘅你哋啊，爹哋啊，如果你真係愛媽咪嘅話，不如你坦誠啲同佢講啦，唔好好似介強咁，想講都講唔到。我唔想你後悔啊！頭先青林有冇同你講話佢採訪到幾多點啊？佢係咪會嚟酒店揾我？冇啊，佢淨係同我講，你話我做咗好多嘢。冇啊，我份工係你要做呢啲嘢噶嘛。都話銀行貸款俾你咧，係因為對你嘅信譽有信心，唔係因為我啊。我唔係講呢件事啊，我係話你一直以嚟咁關心我，咁支持我，令到我自己覺得好慚愧。我慚愧係因為諗翻我當日傷害過你，令到你好失望咁樣離開咗我。但係原來你一路都冇停止過關心我。有時你用鬧我、窒我，甚至乎趕走我嘅方式，無非都係想我爭氣，想我發奮做人。原來你知嘅咩？就算青林唔講，我都感受得到嘅。你從來都冇放棄過我，失敗嗰陣喺你邊撐我，喺我最孤獨、最無助嘅時候，你鼓勵我發奮做人。雖然咁多年你都冇同我喺埋一齊，但係你對我嘅影響從來都冇離開過。咩啊你？做咩今日突然間咁感性啊？我認真㗎，我應承你，以後都唔會再令你失望。我會發奮，我會爭氣，我要有自己嘅事業，要你以後過啲安穩嘅生活。我會學做一個好丈夫同埋好爸爸。我哋以後要建立一個家，你信我，我一定做得到。你又知你一定做得到？我而家已經做緊啦。呢幾年，我一路都用呢個目標嚟到鞭策自己。我成日同自己講，今次只許成功，不許失敗。做咩眼定定咁望住我啫？你真係唔係我以前識嗰個華文成。以前嗰個唔好嘛，你就唔係以前嗰個汪小芬咯，而家係個女強人。我係咩？我冇諗過要做女強人噶喎，我就係諗住做好自己，先至可以鼓勵身邊嘅人俾心機噶嘛。梗係希望身邊嘅男人叻過自己，咁我咪唔使做得咁辛苦咯。同埋有智慧嘅女人咧，會選擇呢個男人嘅後邊，呢個先至係我嘅人生目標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要你等好耐，就會完成你嘅心願。到嗰時，我會買翻間屋，而你就係嗰間屋嘅女主人。我都等緊呢一日啦。一言為定。睇緊咩啊？歐洲汽車安全標準啲資料。你嘅職責係設計車，而唔係睇安全標準。車款係重要，不過要通過安全測試更加重要。有冇聽阿爸講？你唔可以聽下我講嘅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要達到歐洲安全標準唔係咁容易。依家國產車可以達到呢個標準嘅唔係咁多。
係啊，過2日我要去北京親自監督住標陽嘅設計，仲要去你二叔嗰間銷售店開張酒會。拉叔請咗你啊？冇啊。咁不如你唔好去啦，我唔想你搞到自己唔開心，可能又會搞到拉叔都唔開心。冇事嘅，男人傾起生意上嚟好理智噶嘛。我打算將華捷同佢間銷售店掛鈎，為將來嘅標陽推銷。咁不如我同你一齊去啊？可能我喺度會易傾啲咧。唔好，你有咗 BB 㗎，要休息多啲。仲有啊，唔好成日掛去做嘢，要顧自己身體啊。擺埋一邊得啦，唔好阻住條路嚇。喂，等陣，跟我嚟。二叔啊，我都話拉叔口硬心軟㗎啦，攞住阿爸送佢翻唔慌。你拉叔係個性情中人，其實好細心㗎。魏先生你好，魏生你好。你嚟做咩啊？我哋冇請你嚟嘅喎。車廠同汽車銷售店嘅關係咁密切，我身為華捷嘅主理人，梗係要嚟恭喜下啦，方便我哋大家有合作啊嘛。你冇嘢啊嘛？我會同你合作。點解唔會啊？華捷即將推出嘅標陽係國際級水平嘅豪華房車，價錢高利潤厚，賣1部標陽等於你賣10部美人，咁好賺嘅生意點解唔做？標陽可唔可以開發成功，都仲未清楚。就算俾佢開發到啊，都唔係好嘢啦。我哋淨係賣美日同埋自由男嘅啫。咁都啱嘅。你哋新鋪開張，可唔可以上軌道都未知。如果你哋嘅銷售服務係配合唔到我豪華房車嘅水平，搞壞咗個品牌仲衰。你哋量力而為都啱嘅。其實基本上嘅概念係行得通㗎，但係有啲技術上嘅細節要處理。咁我哋呢方面靠晒你㗎啦。咩事啊 Tony？ 技術問題真係咁難解決啊？其實自從黎生請咗一班專家翻嚟，研發室已經唔係我話事。唔好意思，黎生吩咐過現階段一齊以標陽生產為優先，所有資源都要盡可能集中喺標陽生產之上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研發室嘅人手都唔可以隨便調動，包括 Tony。我哋想調一個人都唔得咩？咁你可以同黎生講嘅，不過佢話你哋講過你會自己研發節能車，唔需要額外嘅資源嘅，係咪？呢啲唔係額外嘅資源啊！呢啲。志明，人哋有心打壓我哋，打嚟都冇用啊！唔該晒，唔好意思啊。佢就係倪永標申請翻嚟嘅廠長。係啊，呢度上面寫住佢喺外國名牌大學讀過工程師，仲喺外國車廠做過嘅喎。你哋睇下呢句説話最緊要，話佢啊將帶領我哋大家執行決策當局嘅改革計劃。咩改革計劃啊？為咗騰出更多嘅人力資源，成立標陽生產線，原有嘅美日生產線將會縮減。哇！你哋睇下，呢度下邊仲有個裁員名單添啊！唔係話。但係留低嘅員工有額外嘅獎金補發。額外獎金，咁咪即係搞分化。係咯。大山哥、小娟姐啊，我哋3個都喺裏邊啊。嚇！佢炒我魷魚都算啦，點解你哋2個都有份嘅？阿哥，你哋真係俾人開除咗？我都唔知點解啊！無端端將我哋幾個老臣子就咁去炒魷魚。佢阻止我哋開發智能車，而家仲無理裁員添。我而家即刻去揾永標，同大家攞翻個公道。振波，乜你都咁唔冷靜啊？你一坐主席個位，點解即刻炒人？佢哋已經配合唔到新嘅生產線，係時候功成身退。況且我炒佢哋係呢種法律賠償。佢哋一直都係車廠嘅支柱，有經驗有技術。就算美日嗰條生產線要收縮，都仲有其他生產線。更何況標陽有排都未開發好，
使唔使咁急住取？你認為佢哋有經驗有技術嘅，喂，等你遠景開發好之後，請佢哋翻嚟幫你咯。但係你遠景能唔能夠開發成功，呢個先係問題。做咩啊？呢個環境唔好咩？好啊！車廠發生咁大件事啊，乜你唔擔心嘅咩？你咪叫我唔好理車廠嘅事，專心陪你咯。係啊，我哋唔講嗰筆啦，講下仔嗰筆咧。係阿永標發展新車係好重要，但係振邦都係想做翻啲成績出嚟啫。點解佢做姐夫嘅唔支持下佢啫？振邦咁大個人啊，如果有咩問題，佢自然會揾人幫手解決㗎啦。咁快嚟到？咁快啲聽下佢講咩啦？你係咪想同我講車廠嘅事啊？我唔想聽。阿爸，魏永標炒晒車廠啲老實錢，無非都係想顯示權力。佢嘅野心大家都有眼睇，你仲唔出佢聲？我唔可以制止㗎喎。人哋係主席，要請咩人，唔請咩人，有佢嘅權利㗎喎。我放一手俾佢，我唔應該干涉佢。乜都唔理，即係由得佢亂嚟。你做好你嘅本分啦，其他事你唔好理咁多啦。我都想知我可以點做，資源缺乏，就算遠景個計劃有幾好，都睇唔到前景，冇可能變成現實㗎。你唔知點樣做，你不如問下拉叔同埋二叔，佢離開咗華捷，一樣可以做好多嘢，一樣喺度繼續緊佢哋嘅汽車夢。點解你唔可以啊？嗯？點啊？唔好勞氣住啦，阿爸點講啫？佢仲係嗰句，放咗手俾魏永標就唔會再理，莫講我個遠景計劃㗎，就連抽完件事都唔關心。冇理由㗎，阿爸不嬲都好支持你搞自己嘅計劃㗎喎，佢點會漠不關心嘅？真唔明佢點諗啊！佢話我唔好淨係諗住喺華捷可以做到啲乜，又好似二叔同拉叔咁，就算唔喺華捷，都延續對汽車嘅夢想。二叔同拉叔，佢哋梗係乜都可以做到啦，冇綁手綁腳，點似得我啫？好似俾人廢咗武功咁，乜都做唔到。華捷俾唔到資源你啫，點解你唔試下喺外邊揾啊？你嘅意思係？阿爸咁信你，你都應該相信佢啊！佢真係好關心你嘅遠景計劃㗎。你試下細心啲諗下佢同你講嘅説話，你就會明㗎。我點會轉咗牛角尖㗎？咁都聽唔明。平時我哋有咁多客出出入入，但係原來計起嚟條數咧都唔係好大嘅啫。我哋鋪頭嘅人就多啊，不過睇嘅多買嘅少咧。咁落去唔係辦法㗎喎。我 call 人都 call 到手軟啦，所有識得我嘅人都嚟過晒鋪頭㗎啦，佢哋唔買都冇辦法。我維修呢方面就算做得幾好，都要新客人支持，否則使用率太低就會造成資源浪費。我哋而家唔係冇客人，不過命中率極低啫嘛。點先至可以留住啲潛在嘅買家，能夠成為熟客咧？而家就算啲客買咗我哋嘅車，都未必翻轉頭幫襯我哋汽車用品。咁所以，我哋要揾啲真正嘅愛車之人，令佢哋成為我哋嘅熟客。咁樣，我哋可以喺汽車維修方面都有生意做啊！咁而家呢個階段，我哋唯有漁翁撒網咁揾客嘅喎，唔係仲有咩方法？萬事起頭難啊！我哋啱啱起步，梗係要花啲時間去摸索㗎啦。當初我哋辦車廠嘅時候，唔係都係咁嘅咩？有你哋呢班熟悉汽車嘅人喺度，我哋遲早會摸到呢條客路嘅。你哋搞成點啊？師傅，剎車邊仲未搞掂？剎車邊我嚟換啦。咦，你哋收工㗎咯喎，好，走先啦。哦。咁我哋走啦，師傅。收工啦，收工啦。好啦。喂，紅色維修部。你好啊，我姓連嘅，我車間我死咗個火，
你可唔可以揾人嚟幫我整啊？而家收晒工噶咯喎。如果你買嘅係華捷車，我都可以嚟睇下嘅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架係入口車。唔該你啊，呢個時候好難揾人嚟整車噶啦，尤其係我呢度特別偏僻添。原來咁啊。咁你講我知你嘅地址啊？連先生係嘛？你好，你好，我係紅石汽車嘅華文雄啊。你好。曹小姐，你好。點解係你嚟嘅？你哋兩個識㗎？點止識啊！我哋仲係好朋友添啊！係啊，好耐冇見啦。我聽講你開咗一間4S店，本來一直想揾你聚一聚，但係唔得閒。哦，紅石就係你嘅新店。即刻幫你睇下架車。點啊？架車咩事啊？係咁樣嘅。我車本來好地地嘅，今日唔知點解我揸住駛到嚟呢度之後，佢突然間好似冇晒氣力咁，我點俾油佢都唔喐。好，放心啦，俾啲時間我，好快搞翻掂。我睇下係咪呢度出咗問題。麻煩你啦。今日如果冇你肯嚟，我哋就走唔到啦。頭先啊，呢一度周圍嘅4S店打過晒電話去，冇一間願意呢個時候過嚟幫手。你哋放心啦，只要客人有需要，就算幾遠啊，我哋都會嚟嘅。相比其他4S店啊，你哋呢間真係好唔同。佢哋話係啲咩一條龍服務，到咗真正需要佢哋幫忙嘅時候，全部都唔嚟。照你咁講，呢種應該係全天候服務啊！好彩你今次揾到文雄幫手，佢唔單止對車有專業精神，而且仲特別熱心幫人。以後你個車有啲咩問題，揾到呢支拯救隊，就咩問題都解決到啦。咁太好啦！話搞個維修拯救隊，係實行24小時服務。由於而家好多客人夜晚壞咗車，都揾唔到維修嘅人，甚至揾拖車都好困難。如果我哋能夠24小時服務嘅話，就可以勝過其他嘅4S店，用我哋嘅售後服務嚟吸引更多嘅客人買我哋嘅車。但係維修部嗰邊咪要增添好多人手咯？請多幾個學徒實行輪班制，呢個問題就可以解決。其實實行搶修服務對訓練學員提高技術能力都好有好處，仲可以提高佢哋嘅應變能力。好提議。建立維修拯救隊，有利提高客戶對我哋嘅信賴。我哋信譽好咗，就吸引到更多嘅客戶啊！而家流行呢種。係咩？幾位歡迎光臨啊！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哋啊？我哋隨便睇下得㗎啦。曹小姐，你嚟咗啊？我應承會嚟探你㗎嘛。你睇下我仲帶咗啲朋友嚟。又見面啦！你好，你好。你想睇咩車款啊？等我介紹啊！佢哋買嘅都係進口車，你知啦，進口車最大嘅問題就係維修唔方便哦。冇錯，好多零件都要喺原廠入口，等得嚟真係費時失事。咁所以我哋聽講你呢一度維修保養零舍方便，所以我哋咪一齊嚟睇一睇啦。多謝你嘅光臨啊！係啦，我哋啱啱成立咗24小時維修隊，以後你哋嘅車有問題，直接打電話，保證隨傳隨到。你睇，我都話唔好介紹錯啦。梗係。車夠晒寬敞，更加啱去郊遊啊！如果我哋成個車隊去郊遊，哇！你話幾咁過癮啊？啱啊！我哋咧啱啱計劃緊一個車迷會嘅活動。真嘅？多啲車迷聚會，車主仲可以交流下心得，又可以識多啲朋友，幾好啊！到時候一定好熱鬧。成大班人一齊有得玩，仲可以交流心得。我第一個報名參加。好啊，我都參加。咁你就搞個華捷知道車迷會，只要購買華捷任何一款車型，都可以免費成為會員嘅。好啊！係啊，成為咗會員之後咧，除咗可以參加活動、買汽車用品咧，仲有優惠添㗎。可唔可以即刻試車啊？一定得啊！喂，快啲攞車匙。好喎。係啦，你一陣間得唔得閒？我有啲嘢想揾你商量。好啊。呢次真係好多謝你。唔使多謝，完全係因為你哋4S店嘅服務真係好啊！佢哋係主動揾上門㗎。唔理點都好，我都要多謝你。如果冇你嘅啟發，我都諗唔到要成立24小時維修隊。就憑你對汽車呢一份熱心，有冇我嘅啟發，你遲早都會諗到嘅。我想等將來成熟啲之後，
再成立一間汽車大學。汽車大學？哇！哇！你真係太有雄心壯志啦！而家中國汽車工業嘅發展急需大量呢方面嘅人才，我係覺得我有責任做呢方面嘅工作。我睇你離開車廠，唔單止冇放棄你嘅汽車夢，更加發揚光大，真係服咗你啊！其實嗰個都係我一個夢想。呢間出租公司都辦得唔錯，啲司機都免費接送殘疾人士去醫院。你咁熱心去回報社會，我真係好敬佩。可能就係呢個癖好啦，令我哋成為好朋友。係啦，你間汽車大學真係搞得成，我就捐一個研究室，算係對朋友嘅一個支持。真嘅？咁我真係要多謝你先啊！啊，你唔係話揾我有事嘅咩？你仲未講係咩事喎？哦，係啊，我想介紹個人你識，跟我嚟。曹小姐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呢位就係馬會嘅負責人卓先生，佢係我同你提過嘅華文同先生。你好啊。你好，你好。曹小姐早就提起過你，聽講話你係經營汽車銷售生意。係啊，經營一間 4S 店。阿老卓啊，我諗你開業之後咧，肯定需要一啲專車去接送客人啊、運輸啊。咁呢方面咧，華先生一定可以幫到你。哦，係咁樣嘅。我諗你哋肯定需要一啲比較實用啲嘅車。冇錯，為咗體驗會員嘅身份，我哋希望專用車嘅外觀同質量都有一定嘅要求。明白。有時間嚟我間鋪頭參觀下，我可以提供一啲專業意見俾你。好好好。啊，我聽講你哋馬會會所工程就嚟完成，不如帶我哋參觀一下？好啊。都係拉叔犀利，連車迷會呢條橋你都諗到出嚟啊！你嘅轉數仲快啦，華捷之友都咁快俾你諗到。喂，咁我都唔差，即刻趁機 sell 下我哋啲汽車用品。而家我哋有咗個車迷會啊，等於有咗個車主網絡㗎，咁樣一個傳一個，無論喺銷售定係汽車維修定係用品方面，都等於有咗個更大嘅客戶群。點止啊！我哋鋪好咗個網絡之後咧，可以收集多啲市場信息，咁樣對我哋日後銷售策略咧好大幫助，仲可以幫埋華捷開發一啲迎合用家市場嘅汽車。估唔到拉叔個心仲咁掛住華捷喎！你嚟係咪又想介紹啲客俾我啊？我成本電話簿俾晒你啦，仲唔夠？我哋一直都有幫你推銷㗎，不過今次咧就嚟揾二叔。係咧，二叔咧？咩事啊，振邦？架車壞咗，揾個徒弟幫手都一樣啫。今次一定要你親自出馬，二叔。係關於節能車嘅事。呢款節能車嘅名叫做遠景，有意思。二叔你有咩睇法？你呢個想法係好嘅，但係節能車嘅製作同你嘅想像都係有啲出入。有啲咩出入？冇錯，節能車的確可以俾用戶減少燃油嘅支出，但係節能車唔代表係平價車，因為要達到節能嘅效果，需要啲更高嘅技術，所以佢嘅成本會比較高。至於車價咧，肯定會比同級車高。咁咪反而要啲客買貴車？又唔可以咁講。節能車嘅優勢，一係減少耗油量，二係環保，又慳油又能夠減少廢氣。從長遠嚟睇都係合適嘅。咁又係，尤其是揸貴車添，最大嘅皮費咧就係油錢同埋啲保費。根據資料統計，中國人買一架車平均要5年之後先會再換，咁4年慳落嚟嘅油錢，絕對比買一架非節能車嚟得划算。睇落收集嘅資料都唔係好夠。唉，唔夠咪再研究過咯，起碼而家知道有得做先啊嘛。而家我哋仲有一個好大嘅問題要解決。牛永標封鎖晒所有嘅資源，我哋而家連一個技術人員都冇。唉，呢條友仔趁大哥二哥唔喺車廠咧，就自己話晒事，水鬼星成王啫。今日你揾到我，技術人員嘅問題可以解決咗大半啦。二叔你有幫手？我哋有共同嘅敵人，梗係幫手啦。我本來一邊做維修一邊搞研發，你而家攞咗個咁好嘅項目俾我，點可以放手啊？多謝二叔。但係人手同設施方面，我呢度麻雀雖小五臟俱全，再加上有我嘅徒弟，仲有啲車廠嘅老職工。你係話大山叔同雪娟姐佢哋？佢哋都係熟練嘅技工，如果有佢哋幫手，咁就事半功倍啦。我要揾埋春波幫手喎。好，我而家去召集班老員工，只要聽到二叔嘅名，佢哋一定會應承。咁以後呢度咧，除咗賣車同埋維修之外，亦都係節能車嘅開發部。
直情就係華捷嘅大後方。係啊，咁正係我同大哥嘅期望。有大家支持，我相信華捷一定有希望。Yes。標揚搞咗半年，你哋都未成功做到車樣出嚟，係咪歐洲安全標準太高？你哋喺技術上遇到啲咩困難啊？我有晒計劃㗎啦，只不過係進度有啲阻滯啫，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工作上嘅嘢你唔好理咁多啦。你而家最緊要嘅就係安胎。都係想睇下有冇啲咩可以幫到手啫。你最幫到我手嘅咧，就係同我生個肥肥白白嘅 BB。你而家唔好成日掛住做嘢啦。嗱，聽我講，聽日翻去公司搞埋啲手尾，就要放產假啦。好好地喺屋企養胎 ，OK？ 點啊？睇到嘛？咁近梗係得啦。我唔係話我能夠推個波入洞啊，我話唔使拐杖都可以企得住。係喎，係咪一大進步啊？好嘢！阿爸阿媽，阿爸，你可以唔使用拐杖啊？係啊，我日日做物理治療㗎，你估我玩㗎？永彪，你就嚟開董事會咯喎！阿爸，你仲好關心公司嘅情況喎？我擔心你啫。我記得喺半年前，你應承過董事會，話會令到標揚通過安全測試。我怕到時佢哋會問你嘅進度。而家好順利啊，爭啲技術上嘅問題解決埋得㗎啦。咁啊好啦，記得按部就班，唔好操之過急。我有分寸。好啦，到此為止。唔該你哋啊，出到嚟咧就輕輕鬆鬆嚇，唔好再講公事啦，好唔好？一齊去食晏。乜我好緊張咩？係啦係啦，知膽定係你啦。嗱，你睇過我呢度之後，你哋銀行應該對我哋有信心啦。你哋嘅業績比預期仲好，銀行對你哋嘅還款能力梗係有信心啦。恭喜晒你啊！今次真係創業成功。係咧，咁你個人咧對我有冇信心啊？有時啲嘢咧唔係淨係講信心嘅，timing同感覺都好緊要噶嘛。尤其是女人啊，有時萬事俱備就係爭timing同感覺咯。喂，你有打嚟做咩啊？咪講咗咯，我唔會放啊！我講埋最後呢一次啊，我唔會放噶，除非我死咗啦。OK？講咩啊？股票咯。買股票又唔係談戀愛，既然有人出高價錢，做咩死攬住唔放啫？
女人係咁噶啦，買咗心頭好之後，就會用成萬個理由支持自己，我嘅眼光係啱噶嘛。咁八卦做咩啫？冇啊，我淨係想知道你嘅心頭好係乜嘢。我夠想知道你一陣間啊，話帶我去邊度見識。我帶你去參加我哋嘅車迷會活動，順便俾你睇下我哋個客戶網絡有幾大。咁我真係要去見識下喎。係啦。就咁啦，好。誒，馬上開始啦，嚇！好啊，睇下先，好。老婆，估唔到啲車迷嘅反應咧咁熱烈喎。係啦，我哋而家搞好啲口碑先，到時佢哋自然會傳開去嘅。咁我哋使唔使趁機 sell 下啲汽車用品咁啊？唔好硬銷，我哋而家咧要提供空間俾佢哋，俾佢哋聚會，傾下偈咁，佢哋自然會傾到汽車用品，咁到時就會幫襯我哋嘅公司。啊，搞咗咁多次車迷會，果然有啲心得喎。梗係啦，你老公我啊識做生意㗎。懶叻。俾佢哋傾多陣，我哋馬上開始。啊！點啊？我呢個係汽車會嘅陣勢，冇誇張啦。哇！呢個就係你講嘅露天電影院啊！真係規模好大喎。點啊？要搞一個車迷會咧，真係要花啲心思㗎。你話如果淨係為咗兜下風、傾下偈啊，自己約都得啦，使乜裝我哋個會啊？咁啊係。你今晚花啲咩心思啊？陣間你咪知咯。仲記唔記得我哋拍拖嗰陣咧，喺美國揸住架車去旅行，都有去呢啲汽車電影院嘅。哇！好多年前嘅事咯喎。我哋拍拖嘅事，我通通都記得。當時嘅情景咧，就好似而家咁樣。因為我哋係咪老咧嚇？成日都記住以前啲嘢。人老心不老啊嘛！我希望今晚你會有一個美好嘅回憶。今日嘅電影會，套戲係為你揀嘅。我仲記得我哋睇咗咁多套戲裏邊，你最中意就係呢套。其實我都唔知我中意呢套戲啲咩，因為你冇睇過咯，你淨係中意睇呢套戲嘅時候所發生嘅事。因為睇戲嘅時候咧，有個傻佬話要去買嘢食。點不知就買咗隻戒指翻嚟向你求婚。傻佬而家唔係喺我隔離咯。可能你就中意我傻先嫁俾我啦。但係結咗婚之後，我又激走咗你。我覺得咁先至係真傻。不過其實有時你都傻得好天真嘅。你唔係。你夠傻啦！有人出咁多錢俾你，你都死攬住層樓唔放。我知道喺我最困難嘅時候，係你頂咗我層樓，仲供得好辛苦添。嗰層樓咁靚，我真係唔捨得嘛。梗係唔係啦，因為你知道我落訂嗰陣。我同你講過，我好中意層樓。我希望我呢層樓將來會係我哋嘅屋企。今晚咧，我又想做件傻事。我知道我而家嘅事唔係話有啲咩成就，但係總算有啲成績。你可唔可以再俾多次機會，俾我照顧你？其實我哋當初分開嗰陣咧，我都應該要負好多責任嘅，因為我都有地方
係好討人厭。不過我做慣大小姐，貪慕虛榮又捱唔到苦。你有啲咩困難呢？淨係識發脾氣，我都唔識得檢討自己。正正係因為你做個貪慕虛榮嘅大小姐，遇到困難之後又識得檢討自己，從頭嚟過，咁樣先至難能可貴。但係我又好勝又任性，我居然搲住魏天行做水泡喎。後嚟你有勇氣離開佢啊，直至到佢患到絕症之後，你又義不容辭咁去照顧佢，我不知幾咁佩服你嘅。我成日都挖苦你，話你冇用趕你走。你無非都係想我發奮做人啫嘛。所有以前你嘅缺點，今日喺我嚟講，都係變為優點。我知我仲有好多缺點要改。我其實係一個大細路嚟嘅，我又衝動啦，又感情用事，有時仲好幼稚添。不過我會改嘅，我一定會改。唔好改啦，我就係中意你咁樣啊嘛，咁樣先至可愛啊！其實我可以同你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你令到我好開心，就已經好夠。唔夠，咁樣唔夠。翻嚟我身邊，俾我照顧你。我哋從頭嚟過。一齊白頭到老。